有味道嘅電單車可以喺街行嘅已經唔多，有埋拖艇嘅三輪款更加買少見少。呢個 Suzuki 92年出產嘅 Bandit 400 Limited 5更加係全港唯一一部。最難忘嘅事就係同我呢架車嘅主角同我隻狗抄抄 Bailey 一齊去遊車河，呢個就係我買呢架車最主要嘅目的。當我翻身翻嚟之後，第一次抱佢上車，唔同一般坐私家車走來走去嗰啲咁嘅感覺，好似一個年青少女坐落去咁樣，好 enjoy 嗰個同我一齊遊車河嘅感覺啦。每到停車時間，隻眼望好含情脈脈咁望住我，令我遊車河覺得係好似一個好嘅 partner 一齊去街。但不幸嘅係，幾個月前 Bellis 離開咗 KK 啦。佢本身都有先天性紅斑狼瘡症，我希望亦都呢架車同佢一齊過多啲開心嘅日子。呢架車我永遠都會 keep 住，因為我覺得都係屬於佢嘅物品，我唔會忘記。KK 用9萬蚊買咗92年嘅 Bandit， 由車架到車籠都係自己親手翻新。開頭車真係紅色噶。不過佢細個就好中意蓮花 F1 車隊度嗰個 John Player Special， 所以就跟到足幫 Bandit 噴咗黑色，再用金色勾翻車身輪廓。大翻新之後嘅 Bandit 的確幾酷幾靚，配埋400cc 引擎。雖然馬力得53匹，但引擎排氣聲夠厚，幾有台型噶，喺街度行都好搶眼。雖然 Bellis 離開咗啦，但每當 KK 揸住架車嗰陣，相信都應該感覺到 Bellis 係仲陪住自己嘅。